淘寶地氈同我哋嘅地氈有咩分別呢？黑黃色呢個就係淘寶款嘅地氈，而藍色呢個就係我哋 Promax 生產出嚟嘅地氈。咁乍眼望落去，大家知唔知分別喺邊呢？分別就係在於中間呢條咁醜樣嘅對稱線啦。咁我哋而家喺泰國都開始設廠啦。泰國嘅對手同埋國內你見到嘅地氈都唔會有呢條咁嘅對稱線嘅。點解要有一條對稱線呢？淘寶集運嘅時候，佢哋要將地氈對接成為咁薄，咁咪可以慳翻啲運費咯。而家好多汽車嘅第二排都係平地台嘅設計。Promax 嘅地氈係一張個無縫嘅。當你中間有一條咁嘅車縫線嘅時候呢，如果萬一咁唔好彩你倒車水呢，啲水係會經由車縫線流落下面。以後你哋見到二排地氈中間有條咁鬼死醜樣嘅對稱線嘅時候呢，你就知道呢款就係淘寶嘅地氈啦。淘寶嘅地氈最好處係咩呢？快咯，佢2-3日就可以經集運嚟到香港。咁就可以提供個好快嘅貨期俾大家。咁要靚嘅朋友當然要等啦。我哋 Promax 嘅着眼點反而係關注客位安裝完地氈後嘅貼服度、美觀程度同埋舒適程度上面。歡迎嚟到我哋嘅火炭 showroom 睇睇唔同嘅樣板。